嗱，而家咁多港人北上置業啊，你又知唔知喺灣區邊個樓盤最受歡迎啊？嗱，冇錯啦，就係我身後呢個樓盤啦，金帝世紀城。單睇佢呢個小區門口啊，都夠晒大氣啦，最多港人中意嘅法式園林小區。咁依家呢，仲有搞賣活動啊，送車位啦，送廚房6件套啊，大把活動可以欣賞嘅。咁而且呢，仲有小區門口嗱，行出嚟呢度就到我哋個香港直通巴士站啦。嗱，可以過嚟睇得到啦。每日咧都好多班車來回往返嘅，咁最緊要係可以直接去到香港市區，包括太子啦、荃灣、尖沙咀，直接可以到位啊！咁而且咧，小區樓下嗱睇到小區兩邊呢度800米商業街全部已經開業啦。咁除咗我哋嘅自帶商業街之外咧，嗱睇翻呢個位置，見唔見紅色牌嗰度啊？嗰度就係我哋呢個圈層嘅大型綜合市場啦。每日你就可以買到新鮮雞、新鮮豬啦，唔使好似喺香港日日食冷凍嘢啦。咁而且咧，我哋去廣州大橋，就算你唔坐巴士，我哋喺呢度打的士過去，都係大概15到20分鐘就可以到廣州大橋口岸啦，直接過香港。咁我哋又入小區睇下我哋嘅小區環境先。嗱，而家嚟到我哋小區啦，正後方咧都睇到啦，我哋小區仲配有網球場啊！試問你有幾多個小區有網球場呢？咁而且咧，小區仲有細路仔嘅遊樂場啦、健身房啦，仲有泳池啊！每日你自己落樓都可以游到水啊，非常之大嘅標準泳池。咁而家咧，我哋而家呢個小區綠化率都非常之高，去到38%嘅。平時人哋啲小區得20幾咋。咁仲有啊，偷偷地同你講，依家呢個樓盤10萬蚊就可以上車啦！我哋而家再帶你上去睇下我哋個戶型點樣先。嗱，咁依家就睇到我哋一個2房戶型啦，成個直廳設計。咁直接先睇翻我哋嘅景觀啦。嗱，可以睇到成個咧就係我哋呢個法式園林嘅景觀啦，仲睇到我哋嘅網球場啦，睇到學校前邊啦，正前方就係我哋泳池啦。咁我哋包括咧呢個陽台，見唔見？其實呢個陽台好闊落嘅。非常之大，淨係計1半面積嘅啫。咁睇翻我哋成個廳咧，開間都比較足夠，去到3.8米。而且咧，你見到呢啲咁嘅天花啊，全部同你做好啊，裝修都係有埋嘅。嗱，我哋廚房又係嘛，上下櫃呢啲3件套啊、煤氣爐嗰啲，全部都係標配嚟嘅，全部都同你做好晒。所以你基本上翻到嚟咧，就係配下沙發啊、電視啊，就可以入住啦。嗱，呢度一共係2個房間嘅，咁入到嚟，嗱呢個佢個巧妙之處咧，就係正常你睇樓嘅話，呢個挑窗嘅位置啊，佢直接打咗到地下，咁你哋平時多咗呢個利用嘅空間啦。咁而且咧仲係唔計面積嘅呢個位，咁再入嚟啦，睇翻嗱我哋嘅工位都做咗乾濕分離，其實做得好精細嘅呢個位置。咁呢個咧就你可以另外一個房啦。咁另外一個房呢個位置亦都係一樣，將呢個標頭打低咗。咁而且咧，仲係睇到我哋成個園林區啊！咁同埋包括你見到啲咁嘅護欄，其實第日收落之後，你可以將呢嚿嘢拆咗佢，咁以後成